知道我中意飲蜜糖老啦。婆就中意飲蜂蜜，但係又擔心出邊啲蜂蜜唔夠純正，點算好呢？聽講錫老婆會發達，於是個老公唯有喺屋企後院養銀蜂，咁就日日都有天然蜂蜜飲，而且仲唔使錢買添。喺自己屋企養銀蜂，係咪真係得㗎？真係唔會俾蜜蜂叮。今日我哋就帶大家嚟拜訪阿娟同埋大哥熊，聽下佢哋養咗9年銀蜂嘅真實心得。Let's go！咁先喎嗱，你咁啊？好揦啦，你抹口。陣間未有嘅，個過後一陣間嚟有就咁，你好似有 gas 揦你嘅嚟嘅，好似飲可樂。呢個係咪新嘅豆所以係細啲啊？嗰個係舊嘅豆啊？冇一樣。一樣同一時間整啊？佢呢個大隻啲啊，佢哋有分嘅，唔知咩呢種比較黑色啲。銀蜂呢，其實係馬來西亞對無刺蜂嘅俗稱。但係走出嚟。嗱，呢啲係有蜜嘅咯，佢入邊裝住咗。佢整到啊，好似蟻豆咁啊！咁你買翻嚟嗰陣時啊，佢係咁樣，都係咁喺自己喺下邊咁樣做工做住上。一般嘅蜜蜂呢，係會將蜂蜜儲存喺六角形嘅蜂巢入邊。銀蜂呢，係會利用蜂蠟混合樹枝，製造一粒粒好似葡萄形狀嘅蜜罐同埋花粉罐。佢哋唔會攞走過隔離噶。唔會㗎，哦，要分過即係你嘅屋企同我屋企唔一樣嘅。係喎，都係我係知道佢呢個同嗰個唔同咗。呢啲個好似嗰啲翼都大隻啲嘅，呢啲黑色細細隻，係咯，跟住佢哋嘅味道都唔一樣㗎，採嘅嘢佢哋都唔一樣㗎。哦，嗱呢個係個巴咁，佢自己去採嘅，佢又唔會採嗰啲近嗰啲嘅喎。佢飛變成個把氣又放去佢朋友嗰度果園嗰度，有紅毛丹樹嗰度啊，暗掹掹掉灣嗰度。我哋要將佢移過去係咪？趁佢夜晚佢翻屋企夜開佢就翻屋企㗎啦嘛，翻嚟鬥㗎嘛。我哋拎嗰啲嘢嚟塞住佢咯。佢見到光線佢會走出嚟咯，佢暗開佢哋會翻入屋企，成個搬過去嗰度咯。咁得意嘅喎，因為佢嗰啲好多人種紅毛丹樹，比較有嗰啲俾得佢採，呢度冇得食啊！上嗰把吃歌嗰度又係有放幾隻，冇得食，差唔多走晒。其實佢攞去果園啊，因為又幫嗰啲果花播種。睇有時咩花節咯，譬如如果係紅毛丹節，佢咪去採紅毛丹啦。如果係其他嗰啲，有時係咪你食到嘅味道咪有嗰啲擺上鳳味咁樣樣㗎？你又知道佢走去邊度採蜜，你又識我喺邊度學咧？邊度學？前好興嘅，有啲你同劈開幾個朋友一齊買，佢又買幾竇，佢又買幾竇咁樣一齊養。哦，跟住大家研究下。哦，跟住係知道我中意飲蜜糖啦，自己嚟啦。其實我都有諗過養佢嚕嚕嘅，因為邊度都養得，然後又唔使俾佢針。嗰班我放去寶我嗰邊露台嗰度，唔得係熱個頭。我熱個頭又唔得嘅。咁呢個嘅採嘅蜜好食啲啊，定係嗰隻？嗰隻都搞咗幾年咋依家。好似你 MCO 度已經買翻嚟咗啦，其實佢買係咩咧？買埋個豆啊，定係買個皇后翻嚟嘅啫？成個豆，成個啲塊木，呢個上邊我自己整嘅。哦，佢嘅豆其實起到上嚟呢格。有啲係咪養到係咪？佢唔要上嚟喎，佢唔做工喎。哦，未必一定有嘅喎，大款啊！呢個亦都冇得飲啊，都唔使餵佢嘛，嗬？唔使嘅，佢係我向呢個窿出去嘅咯。你要 make sure 附近有夠花去食咯。但係如果佢中意走遠遠嘅，咁遠嗰個佢有睇佢擺咧粉紅色嗰啲叫咩？粉紅色嗰隻中意採嗰隻花。呢個係楊桃樹，呢個佢又中意採。佢中意紅色同粉紅色嘅顏色唔啱，佢唔中意。大哥熊嘅副業就係養蜜蜂同埋種菜啦。養蜜蜂咧係因為老婆中意啊。我咪喺出邊賣嗬，成日賣到假嘅。呢個你又唔知佢侵咗幾多嘢。嗰啲出邊嗰啲就係好似齋甜，呢啲真係你飲落去有一種酸甜，跟住仲有一種百香果香味。你要睇佢有冇入口。
有時佢會好長好長咯，唔知係即係呢一個入口都係佢自己整出嚟，整出嚟。誒，佢要識採一種呢種膠嘅嘢翻嚟做嘢嘅喎。但係嗰個好肯定品種唔一樣啦，呢啲全部整個細細口，嗰個整個大大口嘅。佢哋好似一齊賣啊，一攞呢幫佢哋採，大家分好耐咯。當然係東篤阿冷嗰邊有一個係，佢就整一個好似皇族個屋嘅俾佢咯，係個。哦，外形整到好似皇族嗰個，所以入邊嗰個真係皇后啦。皇室御用嘅風兜，呢4兜夠飲啦。你哋自己夠你啦。今個月先抽過一支啊！呢度抽下，嗰度抽下，先捉到一支飲。咪一個樹碌咁咯。然後等佢生豆，應該係起上嚟，大哥紅去整一個箱，然後俾佢起出喺箱度，用儀器抽嗰個蜜糖。如果你冇起上嚟咧，即係話喺屋企淨喺度啫，冇搞大，冇發展到外圍。帶翻嚟嗰陣時啊，係未習慣個環境啊，佢喺度打交咯，成堆啊，打死好多隻狗，抵死佢咯。咁你知唔知你值幾多錢？裝下睇呢隻係點嘅樣嘅，裝下睇佢嘅。哦，嗱，呢隻就冇做工啦，你睇蜜糖啊呢個。發展得唔夠大，細兜啲。淨係咁咯。我換咗。咦，好似係咪佢好採呢啲咁嘅膠嚟嘅喎？哦，即係佢仲起緊屋啦，而家。哦，我哋整爛人哋個屋添啊！呢啲咁樣去做咯。哦，要走晒出嚟咯，走晒出嚟咯！咬人㗎，梗係咬㗎。梗係咬㗎。雖然銀蜂冇毒刺，但係遇到威脅，佢哋依然會咬人嘅。多工啊，定係好玩？多工啊！抽蜜桃俾人咬到命都冇啊！你冇買個蜜蜂衫翻嚟啊？放煙啊，梗係冇放蜜蜂衫啊！點樣抽喎？我用嗰啲啜。截一截俾佢哋試下睇，佢有毒水係咪？哦，咁樣索佢嗰隻新鮮嘅。嗱，呢啲叫菌嚟㗎，呢啲白色呢啲菌嚟㗎。哦，好似發毛咁樣。正常嘅箱咧就係咁嘅樣嘅，一啲白色都冇嘅。但係佢哋喺嗰邊都冇嚟呢度嘅。哦，佢唔愛。啊，佢哋愛咁樣撩少少。糖同花粉嘅杯唔同，所以初係花粉先，然後係變糖啊？唔係呢個花粉咧，呢個係花粉咯。嗱，啲花粉唔同啊嘛嗱。有啲係採花粉，有啲係採蜜。花蜜咧係提供能量嘅，係食物儲備。花蜜加入酵素，將水分慢慢蒸發，就會變成蜂蜜噶啦。而花粉咧就好似高蛋白嘅食物，俗稱蜂麵包，混合少量花蜜同埋唾液發酵，主要咧係用嚟餵啲幼蟲嘅，幫助發育，培育下一代。嗱，花粉黐你衫就嗰件衫撩㗎啦，我同你講啊。就走到去我耳仔嗰度。哦，你睇。哦，呢個係好似打抽血嗰種嚟啊！呢度二哥㗎。咁先喎嗱。係，你咁啊。好揦啦，你抹口。嗱，考你報佢。嗰種係咪有白香？陣間未有嘅，個過後一陣間嚟有就咁，你好似有 gas 揦你嘅嚟嘅，好似飲可樂咁。真係有白香果味啊！冇白香果，係酸鮮甜鮮酸甜。其實你 feel 到嘅係有少少似果汁，多過似蜜糖。啊，呢個正宗啊！你哋第日去出邊買咧，有冇咁嘅味啦？有嗰種。你試下咩？呢個多啊呢個，你撳佢就得㗎。呢個新口味咁樣嘅一種感覺。好飲喎，金金地啊！呢有少少好似 syrup，但係係好濃縮版嘅 syrup，跟住有一種香味。香味咯。搞到我哋平時食嘅蜜糖啊，好似好似糖咁樣咗。冚個幾塊飯咧？你自己餵。你靠熟啲。哇，好潤啊！你第一擺飲嗰陣時好 surprise 喎，嗰個味。好飲喎，清甜。佢唔係100%先係蜜糖啊，佢有幾1%先水分㗎。銀蜂蜜嘅味道係酸甜嘅，帶有水果香或者花香，質地咧係稀啲嘅，唔似一般蜂蜜咁濃稠。呢個唔同啊，呢個唔同，呢個點都冇咗得，下頭嘅呢個。佢正式係蜜糖啊！佢唔可以搖佢噶喎，佢搖佢有一種 gas， 佢會自己來啊，個樽爆啊，爆埋。銀蜂蜜水分比較多，仲有天然酵母，比較容易發酵，收耐咗仲會慢慢變酒，所以樽入邊累積嘅壓力就會衝爆個玻璃樽啦。你呢啲咪係嗰啲蜂膠啊？攞呢啲嚟做特蜂膠嘅，我提煉嘅，我蒸嘅。
蜂膠係採集樹木嘅天然樹脂，混合銀蜂自身嘅分泌物，用嚟修補蜂巢嘅裂痕，防止細菌入侵，同埋維持蜂巢嘅衛生。因此，蜂膠都俾人稱為蜂巢嘅天然消毒劑啊！經過提煉嘅蜂膠呢，係有助於口腔健康、傷口愈合同埋減少發炎噶。你唔整佢係咪？佢風佢越嚟越少啊！佢唔愛噶啦佢。嗯，又係呢個味道唔同嘅呢個。新口味啦，佢慢慢品嘗。哇！呢個好新㗎，呢個我正抽咗嚟嘅啫。好近啊，誒，近得嚟啊！烈酒嚟嘅呢有啲似酒或者似嗰個 vinegar 啊，百香果做，定係呢個發酵嘅程度勁啲？冇啊，呢個都新桶嚟嘅。個，佢係唔同品種採嘅花蜜。哦，啊咁女。如果你出邊買到銀蜂啊，話帶甜嗰啲，全部都已經係可以話加哇！呢個真係有啲蘋果醋咁樣咯，不過佢係咯酸甜咁樣樣咯。蘋果醋唔好飲啊，呢個好飲。呢個好飲喎，其實呢兩隻都好飲喎，我覺得呢個好近啊。我可能我篤落去嗰陣時啊，整到我喉嚨，你即係我 feel 到係好似係辣嘢嘢，初諗住好似酒咁樣。幫助發緊㗎呢啲，兩隻都好飲喎。呢個偏酸少少。你成日想啜一樽出嚟，咪好多工，一直抽。好快嘅，其實好快嘅，好快啊多嘅好快嘅。嗯，個箱咁大啊，佢我抽晒都係成600 ml 到。如果一箱滿淨係糖啊，你兩支幾擺好樽啦。咁你抽上去可以放幾耐？幾耐都冇所謂。越耐越好㗎嘛。你話核糖唔會壞啊，係嘛？放耐啲會好飲啲啊，定係應該會做烤成？佢越來越黑啊！係咯，幾多度飛嚟飛去咗。哇，好特別啊！呢個養咗好耐咯， 17年，哇！17年都9年咯。蝕本㗎嘛呢個。差唔多翻本啦，蝕人蝕本嘅。嗯，人工啦。係咯，咁啊價錢咧？呢個同呢個一樣價錢喎。呢貴。我嗰隻貴啲。一斗當3斗。你飲咗兩隻，邊隻中意飲啲？呢個帶甜啊！呢個大甜啊！呢個夠乸喉㗎嘛？其實係咯，呢個乸啲。呢個係啊。你講嘅其實呢個好似純啲，係啊，個味道純，不過係大酸。佢入邊擔開掉咧。哦，仲識係掉落手，即係有嘢入邊有垃圾，係執緊出嚟啊，搬出嚟掉。咁得意嘅，嗬？痛冇？你頭先俾蜜蜂啄。痛啊！咪蚊咬啊！篤針咁樣啊！你試下冇？唔使啦，唔使。啊，派佢去試啊，派你。我細個俾蜜蜂篤過之後，我就好驚㗎。嗰啲唔同。